我係今次 Part 0 Band Training 班嘅導師，咁我係 Basta 主任阿軒。Band Training 咧，其實嘅目的咧就係你點樣可以喺一個團隊裏邊玩到屬於夾 band 嗰個氣氛啊！自己去練同你去夾 band 係好唔同嘅，點樣同團隊裏邊去留意住個音樂，會有互相嘅交流嘅。我哋就係有資深嘅導師去揀一啲你哋中意嘅歌，並且抽裏邊嘅一啲細節，令到你哋學到技術之餘，又可以 enjoy 到夾 band 嘅過程。玩音樂嘅人都會有一個創作嘅魂嘅。我哋喺呢個夾 band 班就可以教到你點樣分析一首歌，例如咩 chord 啊、咩 feel 啊，到你可以喺創作裏邊運用到出嚟，並且喺團隊玩到一個現場嘅音樂。只要你係中意聽音樂，可能學過幾個月吉他，或者係學過幾個月彈琴，我哋一個叫體驗班，係同一啲已經有啲資歷嘅同學仔一齊去玩，睇下佢玩緊嗰陣時有啲咩細節。假設你開始已經理解點樣去夾 band，咁我哋都可以分配翻一啲可能同你有共同興趣嘅隊友，就開始再繼續學一啲新嘅技術。希望各位可以 enjoy 到夾 band 嘅樂趣啊！快啲嚟 join Part 0呢個 Band Training 嘅班，最希望就可以喺舞台上一齊演出。上堂見。